今日有 Alex 李志剛、超 B 洪其俊，仲有我 Kitty 崔潔彤，健康歌，仲有啊風少啊，係啊，我又想嚟接龍度做啊，係啊 ，Hello 陳振廷你好，大家好，好開心啊！我今日其實係嚟報恩，但係可能嚟報仇㗎。點解報恩又報仇你有個啊？淵源㗎。係咩淵源啊？喺我讀緊高中嘅時候咧，你喺我 singing contest 其中一個 judge 嚟嘅，係咁你當然俾咗啲好好嘅 encouragement 我啦。咁即係你話我嘅中文咧係有待改進，同埋咧唱功係 OK，但係都可以再學啲。咁咧我個人沉澱咗，我而家翻嚟咧係多謝你俾咗個好嘅 advice 我。係啊，不過咁叻㗎原來，我講埋啲咁好嘅嘢㗎。好智者係啊，但係真係好開心，因為今年咧係我入行第10年啦。嗯咁啊，處境劇都拍咗7-8年啦。咁啊，即係終於由唱歌比賽兜兜轉轉又做咗英文台啊、廣東話節目啊、拍處境劇啊，而家咧出歌啦。哦，即係其實你原本你都係好想即係出歌嘅。係啊，咁但係因為你知做一首歌，唔係其實我係啱先知啦，即係做呢首歌原來幾咁困難，即係好多重重嘅阻力，但係我咧都係排除萬難咁樣咧做一首歌出嚟。咁但係今次好珍惜呢個機會，因為揾到一班好 fit 嘅人啦，去帶住我，因為自己做個歌咧，係原來要花好多心血。咁啊，我以前細個嘅時候好中意去行唱片啦，咁就會去逢禮拜五。唯一一個 trade 咧就係同阿媽食完飯咧就會去行唱片鋪買唱片支持啲歌手。係啦，咁亦都借啲意呼籲翻，即係嗰個年代嘅歌手支持翻我啦。今年可以上網買你隻歌。係啦，買我隻歌。咁希望我因為我已經做咗第2首噶啦，咁嚟緊我都想繼續做第3、4、5首咁樣，係圓我呢一個夢。係。其實 Andrew 你係最開頭你入行嘅途徑都係參加歌唱比賽啦，超級巨星噶嘛。係啊，因為咧我試咗好多歌唱比賽啦，咁其中一個嗰陣時有你喺度啦。咁啊。做呢一個咧，其實我而家呢個台，即係我個娘家咧，其實已經係我最後一個 chance 嚟嘅啦。嗰陣時我係瞞住阿爸阿媽啦，我仲記得佢哋嗰陣時係去咗 overseas 旅行，去咗個長嘅旅行。咁你就乘機報名？係啦，咁我報名咗之後咧，仲要嗰個禮拜撞啱咧，係去一個商場係 open air 見記者去做 finalist 啦。咁咧第2日因為我嗰陣時做 PR 嘅，咁啲記者我識嘅，咁認得嘅，咁我係唔記得咗原來佢哋係會有影相呢個環節。咁啊，我阿爸阿媽都好彩唔係成日睇電話，但係啲 friend 咧太多朋友啦就話 send 俾佢。一個仔去咗參加比賽。係啊。咁我阿爸咧通常都好 indirectly 就會問我阿媽，咁我阿媽就其實你去做咩啊？我參加比賽咯。係啊，你阿爸問你係咪真係真嘅咁樣？咁因為我咧。讀緊大學嘅時候咧，我仲記得我有個 conversation 同阿爸講就，我真係好中意唱歌。咁但係咧，阿爸梗係話你去做一陣嘢先啦。咁所以我做咗一陣嘢，咁我都係想邊做邊追夢，咁樣我就做埋呢個唱歌比賽。諗住如果真係唔得，我就去正正常常咁打份工。如果得嘅話咧，咁我就好投入呢件事啦。咁樣咁結果都係唔得啦，我拍咗劇先啦。咁但係今年我出歌啦，終於都完咗呢個歌手夢啦。係啊，但係點解參加超級巨星到最後咧冇得唱歌？去拍劇咁得意。嗱呢樣嘢咧，你要問公司嘅部署啦，我唔敢答嘅。我問聲啫。我覺得第一關冇事。唔係都好啊，起碼即係有觀眾緣咯。即係我相信拍劇就係咁樣。但係我好想知道就係啦，咁兜兜轉轉中間處境劇咧，其實都令到你都有一班 fans 認識啦好多人。有冇咁樣而令到你喺度諗？咁不如我真係拍劇啦，唱歌就擺低佢咧。我都有真係拍劇㗎，因為因為我上年 actually 拍咗套正常嘅 drama， 即係嗰啲1個鐘45分鐘嗰啲，其實係另外一種體驗嚟嘅。但係因為你好中意呢樣嘢嘅時候咧，你成日都會諗起佢。咁唱歌我冇放低過，有商演我會照做，任何唱歌嘅機會我會照唱，公司嘅節目我會做。咁但係好想有自己一首歌，因為你成日翻唱人哋嗰啲咧，你會覺得呢個好似唔係自己嘅嘢。咁我今年有自己嘅出現咗啦，同埋因為10年啊，我都想帶另一個 message， 同埋我知道自己如果好早做咗歌手，可能未必識得珍惜。咁10年後原來自己做呢個 project 係咁艱難嘅，咁我識得珍惜，同埋想多謝翻 support 我嘅人，因為10年原來有啲人係對我不離不棄啦，包括我個 fans 啦，咁啊變咗而家嚟幫我啦，我包埋手添。係啦，因為佢當初係唔知點解會 mark 中咗我，一路跟住我咁樣，跟住我都覺得哎呀，真係對唔住身邊所有嘅人。我反而想訪問佢。係啊，但係佢係刀槍不入㗎，佢咪點樣都唔會講嘢嘅。你攞把刀捅佢啦，佢都係咁樣。大家冇，大家即係攞啲筆吉佢都係咁嘅。但即係其實係一個 milestone 嚟嘅，自己要記錄翻自己，同埋
當我諗緊我唱咩歌好咧？呢情情塔塔嘅都係咁噶啦，係咪先？係啊，即係已經看破紅塵，未必能夠代表到自己啊。冇錯。咁因為我而家大個咗，我大個之後會點咧？我就想專注翻喺親情同埋一啲真係值得自己去投資嘅一種感情，即係屋企人啊、朋友啊咁樣，所以就做咗呢首歌。雖然你話係大個之後啫，但係我見到咧，眼見啊陳俊廷咧好 young 啊，佢比阿風少 young 好多啊。係咪因為我腦筍其實都係未生埋嘅，所以因為可能喺電視睇你咧，嗰陣你以為你好大個，但係其實你而家咁樣好跳躍咧，為自己第一首歌而興奮咧。我中意你呢種赤子之心。可能我之後完咗之後，我會好攰。因為我哋呢啲咧，我哋呢啲老海鮮同埋老油條咧，已經冇你呢一種嘅感覺。沒有，因為我有時係做 gym 都會做到你㗎，但我唔敢同人，因為我好怕煩到人，我好怕去同人，即係我可能點頭啊，但我好怕阻到人，所以我係好開心，成日都會見到你啦嗰陣時。咁但係即係我一路都 keep 住想自己去做到每一樣嘢，咁同埋我 actually 咧，我嘅 habit 就係每日要行300層嘅樓梯，樓梯機，因為我要 sweat，因為我好中意食嘢，同埋即係我好中意咧，無啦啦就會擺啲嘢落口度，要 keep 住呢一個 momentum，要瘦，係就 keep 住呢樣嘢。咁同埋呢一首歌帶俾我動力就係我都想 bring 一個 message 俾大家，就係無論點忙都好，你要抽時間去同大家講，關心下大家咁樣。你今次呢一個即係拼盡去做嘅 project 嚟啦，啊、因為呢個 MV 犀利啦，影帝級，即係揾咗任達華，係啊，拍過無數得獎嘅電影啊，係啊，同埋我聽聞你直情連條箍啊，嗰對箍咧，因為任達華電影箍嚟嘅。係啊，我覺得當初開個頭太大，有啲驚。因為我好想跳出電視嘅框框，我都好珍惜咁多年嚟電視俾咗我機會，但係我都想話俾人聽我另外一面，除咗唱歌，可能喺個大嘅銀幕裏面都會希望可以見到我嗰種感覺。咁所以我就揾咗呢個 crew。咁當我揾咗呢個 crew 嘅時候咧，所有嘢咧都會按部就班咁樣升晒上去。咁當佢哋就話你個故事係關於咩㗎？咁就係關於一個仔同爸爸嗰種感情，因為唔多唔少我都想送俾我屋企人，送俾我爸爸，同埋送俾大家有共鳴嘅聽眾。咁我諗嘅時候，佢哋話咁揾啲勁啲嘅人咯。咁你覺得有啲咩人似係爸爸嘅 figure？咁我就當然係唔識講啦。咁佢哋話華哥，跟住你係咪諗住求其尖沙咀揾個人有個華字嚟應酬啊？算啦，我唔會收貨㗎喎。咁跟住佢話任達華咧，咁我就任達華，咁我梗係。按耐住我心情，我係咩 ？OK 啊，好啊，其實心頭好想啊，哇！啲膝頭震晒咁，我如果你得咁，梗係好啦。咁但係我即係人哋睬我先算啦。咁佢哋好好地幫我 line up 咗呢一個 combination，又揾咗黃子樂，即係一個好 talented 嘅小朋友，阿 Sean 嚟拍一個故事。其實就係講一個人想去追夢。咁好多時候啲家長咧會有個代溝就係你唔好成日嘥時間喺啲唔應該嘥時間現實啲啦，係啊，現實啲啦。咁個 story 都係有少少係話個 reflect 翻on佢之前佢爸爸咁對佢放棄咗佢個夢，佢唔想阻住佢而家個仔去追夢嘅呢一個感覺，呢個 message 出現，同埋大家係有時兩父子咧，你知你同爸爸嗰個感覺可能會有少少 distant 嘅，即係未必會攬頭攬頸。阿媽就阿仔你辛苦啦咁樣，但阿爸嗰啲做嘢辛苦啊嘛，咁多啖湯。係啊，冇咁多嘢講嘅，高啲嘅係啊。咁就有呢一種感覺出嚟。咁同埋我好開心有4個嘉賓喺呢個就係個 MV 出嚟嘅時候咧，未有歌嘅時候有個 voice over 係揾咗我老豆嘅，係揾咗個 daddy sorry 去做嘅，因為佢嗰下鬧人咧，我聽咗好多轉，邊個神髓會近啲咧？得一個人嘅，得一個。我已經邀請咗我阿媽去幫我 line up 呢件事，因為我好驚，死啦！阿爸會唔會肯做呢樣嘢咧？就係咁樣啦。好正，其實呢個 MV 去你話想突破電視嘅框框咧，我覺得完全做到，因為係好有電影感，尤其是即係未起音樂華哥即係之前嗰兩句，即係叫你吹咩口琴啊？係啊，你抌咗佢咁樣，哇！跟住嗰兩句已經即刻入咗戲咯。係啊，所以真係好多謝嗰位 voice over 嘅即係我爸爸啦，佢將帶咗入呢個樣嘢。因為如果佢唔得嘅話咧，咁因為我都諗住 cut 咗佢，cut 住嗰句，仲唔報到手？但係你喺今次同阿華哥咧裏邊都有好多嘅對手戲啦，係啊，你仲要同佢發脾氣啊！哇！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好開心嘅一個感受。當你因為中意
以演戲啦，同埋我覺得自己會變咗個小 fans，因為阿華哥嘅每一個動作咧，做少少嘢佢都已經吸住咗你嘅眼球，我就已經充滿氣味咁樣。係啊，唔怪之即係拍過無數得獎嘅電影，原來係真㗎，佢真係好勁啊！佢同埋佢好俾到嘢我，同埋無論佢係台前幕後，佢 on cam， 佢每一刻佢都係一個好嘅學習對象。我覺得佢不斷提點我，同埋佢少少嘅嘢，同埋因為呢個佢做緊訪問，同埋我哋做緊 promote 緊呢首歌嘅時候，佢成日踢緊一首歌嘅。就係一人有一個夢想，因為佢係今次係幫我達成咗我嘅夢想，咁我希望我第日有能力嘅時候，我都可以好似佢咁樣幫翻人去達成佢夢想。咁呢個距離仲係好遠嘅，但係希望快啲可以縮短啲啦，實得嘅。係啦，咁但係我好開心，多謝佢參與同埋黃子樂。但係我想知道嗱，你達成咗你嘅夢想啦，今次做咗屬於你自己嘅第一首歌啦，咁你屋企人嘅反應係點樣咧？呢個咧。嗱，咁我先講我媽啦，佢係一個好淡然嘅人嚟嘅，幾好啊咁樣，呢刀槍不入嘅答案。我阿爸咧，好開心，我知道佢好開心，因為其實佢都係一個都唔係好 expressive 嘅人啦，咁好識表達啦，唔係好識得表達啦，但係佢因為呢兩個咧，佢做咗 voiceover 都係我哋兩仔爺之間嘅一個好好嘅回憶啦。但係諗翻起都好開心，因為呢把聲係。即係可以同大家分享到，同埋又自己永遠都會記住。就係佢鬧你把聲，鬧我把聲係永遠都係最刻骨銘心嘅。但係好開心有呢件事係大家有個共同嘅嘢，大家做到咯。咁啊，既然阿陳俊廷係咁辛苦出到呢隻歌，我哋 DJ 要踢歌噶嘛，我哋唔踢啦，由頭到尾聽一隻好嘛，聽一次。係啊，陳俊廷大個之後。過之後，到處遠走，忙碌似永久，累積千個傷口，直到有了這掌心好友，凡事並沒錯漏，提示不佢的愛太罕有，回答我掛念到底怎會多得過？我問什麼永未出錯，為何讓我到過去從沒法協助？可不可開始過，為我帶走難過，從來未學懂怎可珍惜愛。是我的錯，可不可挑選過，後悔半生的一課，期待重聚發夢也好，如果可再一次對坐，臨走的那一秒前緊抱我。最好從小當我寶，付出不盼得到，是你照顧我超出周到，還劣亦沒憤怒，還用真心的替我苦惱，唯有你錯犯再多不撐一口氣，我獨個飛，從無想你，而其實已錯過你，無辦法再飛。可不可開始過，為我帶走難過，從來未學懂怎可珍惜愛，是我的錯。可不可挑選過，後悔半生
誰發夢也可，仍想可再跟你唱着歌，明了嗎？如若可從頭做過，可不可開始過，再為我帶走難過，從來未學懂怎可珍惜愛，是我的錯，可不可多一次，就算再苦都可以，沉默容易，我亦我知，如果早已拋棄幼稚，能否給我空間珍惜愛意？好掂，哇！等我都要話翻先。哇！真係好好聽。大個之後，陳俊廷，大家好，係你好。呢一首歌咧，頭先咪後問你嘅時候，你就話：，其實都仲爭啲嘅，你自己覺得硬係。因為我有強迫症嘅嚴重，所以我好驚啲嘢好似仲成日同埋會不斷 reflect。但係一出到嚟嘅時候，係咪可以再做好啲咧？啊，嗰個位係咪？呢啲係精益求精啫，係啊，你永遠都係咁噶啦，永遠都係想，俾多我聽，俾多我聽咁樣噶嘛。係即係個監製都話：你休息下先，你真係休息下先，咁就叫咗我出去，咁就休息咗好耐。你出去唔好係啦。不過我覺得個感情同埋 mood 好緊要嘅，係啊。反而你譬如你可能你好着重個歌藝，但係其實我覺得整體個 mood 緊要啲咯。同埋我覺得。即係拼埋個 MV 出埋嚟，成個畫面出晒咧，就更加好添。因為阿華哥真係俾到101咁樣嘅 energy 咧，我真係唔知點算。係，其實都戥你好高興，即係第一首屬於你嘅 BB 啦，即係你嘅作品啦，係可以有華哥嘅加持。我都唔知之後點樣承繼落去啊！之後我整 lyrics video 算啦，我覺得你自己彈出嚟好啲。喂，但係而家你用呢個歌手嘅身份嚟到譬如電台咁樣做宣傳啦，你自己個感覺又係點咧？個感覺係好開心，因為呢一個係一個由細到大想追嘅夢想。因為我爸爸之前都好中意唱歌，佢喺佢後生嘅年代，佢就係同校長嗰啲咧去KO 啊，咁當然就 KO 輸咗啦。咁跟住我而家就係要收復失地幫阿爸，我要逐雙我嚟係報仇啊！唔係，即係做翻一樣嘢係大家有共鳴。睇下我爸爸真係好中意音樂，even till today 佢都係會打 band。咁呢樣嘢係我哋兩仔人之間嘅，可以話係一個 connection 啦，即係連接到我哋關係嘅嘢嚟。哇！你賺晒啦，我自己又可以圓夢，你爹哋又會 proud of 你。咪就係呢樣嘢，唔知係咪咧？一定會啦，係啊！好開心啊！同埋今日嚟到見到大家，因為有成日聽到你把聲啦，咁啊可以即係見到真人啦，好真實啊呢件事。但係翻去個時間永遠都係覺得好快啫，我哋嘅時間差唔多啦。咁啊，希望你繼續努力喎。好，多謝你，希望下次有機會再嚟啊！出多啲歌，我哋夜晚睇你風笑。多謝。